大家好啊，咁我係樂齡泳醫生啦，咁多謝大家今日嚟支持啦。咁咧今日我就想講咧就室內翻同埋室外翻嗰個情況嘅，因為都好常見。其實應該話每一個人每一個小朋友咧，其實都會經過呢個階段嘅喎，即係我哋全部喺度嘅人咧，其實細個咧都試過嘅喎，有可能有啲係輕微啲啦，有啲係嚴重啲啦。咁其實我就講解翻。咁其實係正常定唔正常咧？咁同埋喺咩情況應該要揾醫生去睇咧？係啦，咁其實你呢度咧幅相都show 到俾你睇嘅。其實喺唔同嘅階段咧，有小朋友着住片嗰陣時，其實咧佢嗰陣時咧隻腳咧係會偏係 O 型啲嘅喎。大個啲啦，咁咧好似呢位小朋友着住 Paw Patrol 呢件衫呢個小朋友，有可能咧個腳咧又會傾向呢個形狀 X 型多啲嘅喎。咁去到再大啲啦，頭先大啲嗰個小朋友已經行咗去舒服嗰度，咁咧佢腳又會直翻嘅喎。所以喺同一個家庭，其實你喺唔同嘅年齡嘅小朋友咧，你都會睇到其實係唔同嘅形狀，咁樣其實都係屬於正常嘅。咁咧，我哋平時就會分兩大類啦，一個咧就係室外翻啦，一個咧喺右手邊，咁一個咧係室內翻喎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一個咧。左手邊嗰個咧，咁似唔似係一個英文字母啊？係咪啊？係啦，左邊嗰個咧就多啲似係個 O 字啦，係咪啊？右邊嗰個咧就多啲似係個 X 嘅。咁所以咧，好多人咧都會問即係有時個小朋友，咦隻腳好似好 O 型喎，或者係咦我個小朋友隻腳點解咁 X 型嘅咧？咁平時就咁樣分嘅。咁咧呢個表咧就好多資料。咁但係其實簡化嚟講咧，其實細個咧。其實隻腳咧偏係 O 型係正常嘅，咁你可以睇到喺一開頭個表啦，其實呢條線咧係代表個小朋友嘅年齡。咁頭嗰1至2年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嘅正常嘅小朋友咧，其實都會有 O 型嘅腳嘅喎，係啦，去到差唔多20度嘅喎，每一隻腳係啦，咁所以就唔驚嘅，即係個 BB 一出世啊，去到去行路啊，頭嗰1-2年咧都會有個 O 字形嚇，好似後邊呢個小朋友。白色腳的嗰個係啦，咁佢咧其實應該係會偏係正常係有 O 字嘅。咁咧去到大啲啦，去到2歲之後咧，其實咧隻腳咧又會變翻直，跟住咧又會再會變咗 X 型嘅喎。咁室外翻咯喎，跟住再經過一段時間啦，去到差唔多4-5歲咧，咁又會變翻再直啲，咁但係都係傾向少少係外翻嘅，即係正常。其實我哋變咗做大人嗰陣時咧，其實都係會有少少係室外翻嘅喎。咁呢幅即係呢個圖咧，就即係show 翻俾你哋睇啦。細個嗰陣時學識行嗰陣時咧，其實就係 O 字。去到歲半2歲啊嗰陣時就會變翻直，跟住咧就會再變翻做 X 型嘅咯喎。個膝頭掂住，個腳眼又唔掂住喎。去到差唔多7歲啦嗰陣時咧，又會變翻少少，即係都係大致上係直。少少向外咯。咁呢度係啲相咧，係我哋同事嘅小朋友嚟嘅。咁你見到啦，佢細個嗰陣時就咁望，佢都未識行嗰陣時，咁真係傾向係 O 字型嘅喎。去到佢開始企咁樣都仲係嘅。去到3-4歲啦，你就見到啦，個膝頭咧就差唔多，即係佢而家冇拍埋啦，但係其實都係傾向掂住啦。個腳眼咧係擘得好開嘅喎。去到再大啲啦，咁去到差唔多5-6歲嗰陣時，又直翻，再大啲啦，就差唔多直晒咁滯噶啦。咁呢個同一個小朋友，即係經過好多年啦，咁其實真係喺我哋同事嘅小朋友都會見到嘅。咁呢啲情況咧就我哋就要留意啦。點解咧？呢邊咧你喺橙色褲呢個小朋友啦，你就會見到咧，其實佢嗰個室內翻咧，其實室內翻咧，佢其實就唔係好平均嘅。佢左邊腳咧係會多啲，右邊係會少啲嘅喎。咁我哋做骨科醫生咧，我哋成日會檢查，就會睇呢啲嘢啦。係咪嗰個室內翻或者外翻，係咪兩邊係咪一樣咧？咁中間嗰幅圖咧，其實你仲見到，其實係都幾誇張下啦。個膝頭完全掂住大髀掂住晒，但係嗰個腳眼咧係擘得好開嘅喎。咁喺呢啲情況咧，我哋亦都有可能係要，即係我哋檢查嗰陣時發現啦，睇下需唔需要再做其他檢查咯。因為頭先講啦，有啲其實係正常噶嘛，咁邊啲係唔正常咧？咁我哋就經過檢查啦，問翻個病人個病歷啦，
咁樣，或者甚至做一啲初步嘅檢查咧，去睇下有冇咩特別嘅原因啊。咁其實內翻有冇咩特別原因嘅咧？咁其實咧，頭先講啦，絕大部分咧其實都係可以係話係正常嘅。個小朋友頭嗰2年咧，0至2歲嗰陣時咧，其實係正常都可以有 O 型腳咁樣嘅。咁亦都有一啲特別嘅病啦。咁我哋叫做呢啲係即係嗰個英文就講係 Blount disease 啦。咁咧就有可能咧就檢查嗰陣時發現，甚至係 X 光嗰陣時去檢查先會知道嘅。係啦，亦都有一啲特別嘅骨，即係骨嗰啲嘅酵素嗰啲嘅病啦，或者係有啲特別嘅基因嘅病啦，亦都可以令到啲骨咧係 O 字形咁樣嘅。咁所以呢啲有可能就檢查啊，睇翻個病歷啊，先可以分析得到嘅。咁室內翻啦都有嗰啲原因嘅喎。咁其實同室內翻咧都有即係嗰啲原因咧，其實都好接近嘅。所以話咧喺唔同嘅情況啦，唔同嘅病咧，其實可以令到室內或者外翻都可以發生嘅。亦都有一啲小朋友有可能或者係曾經傷過啦，都可以令到有室外翻，甚至咧有啲係腫瘤嘅。咁腫瘤可以係良性或者惡性啦。咁大部分其實都係即係良性嘅腫瘤嘅，係啊。咁可以都會令到改善咗個小朋友個腳嘅形狀咯。咁同埋好似乎咧嗰個病咧喺個小朋友係幾時開始嘅？因為如果係啲譬如骨酵素嗰啲嘅病啊，咁其實佢咩年齡開始有呢個病咧，都會影響咗個腳嘅形狀喎，係唔同嘅影響啦。有時係可以係 O， 可以係 X 嘅。咁我講下啲例子啦，咁大家就可能就更加清晰啦。咁咧呢個咧就一個18個月大嘅小朋友啦，咁歲半啦。咁咧佢就係母乳餵大嘅。咁咧佢嗰陣時咧就我諗有可能啲家長喺度都會知啦，即係啲媽咪爹哋。咁細個咧，好多時即係如果餵人奶嘅咧，都會補，即係醫生都會建議咧，有可能係俾補翻啲維他命 D 俾啲小朋友嘅。咁喺呢個情況咧，就冇特別補翻啦。咁令到嗰個骨咧，就的確咧係有啲變形嘅，咁變咗即係好 O 字啦。咁但係咁去咗睇醫生啦，發現咗係呢個原因啦。咁補翻啲維他命 D 咧，咁其實隻腳咧係即刻直翻嘅。所以最緊要其實係咧揾出咩原因？點解係真係 O 字或者係 X 型腳？可以係唔同原因。個原因如果真係改善咗嘅，咁其實係可以即刻變翻正常，都即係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個小朋友你見咗經過1年半啦，俾翻啲口服嗰啲嘅維他命 D， 咁其實都自己完全食晒，唔需要其他治療嘅。咁呢個就第2個小朋友啦，咁佢就2歲嘅，咁你見到佢都係比較 O 字型腳嘅喎。咁咧佢就有頭先講嗰款嘅 Blount disease 啦，個脛骨內翻啦。咁咧佢咧就比較早發現啦，咁所以其實咧佢就咁戴翻啲托咧，咁其實隻腳咧又變翻直嘅喎。所以佢如果夠早去發現個原因咧，有即係適當嘅治療咧，其實小朋友咧好犀利嘅喎，即係彎嘅嘢自然好快都可以變翻直嘅。呢個就第2個小朋友啦，咁大啲㗎啦。咁咧佢就冇特別原因啦。咁跟住咧就係有啲 X 型腳嘅。你見到呢條綠色嘅線咧，其實就經過佢膝頭嘅外邊。咁咧佢就做一個細嘅手術啦。咁落一塊螺絲鋼片咁樣咧喺個膝頭嗰度咧。咁就其實嗰個手術就都係微創嘅手術嚟嘅。咁擺咗嗰塊鋼片一段時間咧，其實你經過即係1年啦、2年咧，其實個骨咧好快就變翻直嘅，又唔係啲好大型嘅手術嚟嘅，咁都可以矯正翻嘅。所以平時如果夠早去發現咧，都一嚟或者唔需要任何嘅手術啦，或者係靠啲托啊，甚至或者係一啲細嘅手術咧，都可以矯正翻嘅。呢一個小朋友就比較遲先發現啦，佢個腳係向外嘅。咁佢就經過一個手術啦，就即係要截骨嘅手術，咁但係都可以整翻直嘅。咁呢個都係用啲鋼片螺絲咁樣去整翻直。咁所以其實就喺室內翻外翻咧，其實最主要係睇下有冇咩特別嘅原因啦。好多時咧，其實都係正常嘅小朋友嘅發展一個階段嚟嘅，係啦。咁最重要就同即係個醫生再商量啦。咁必要時咧有啲手術咧，細嘅手術都可以矯正翻佢嘅。如果去到發育時期完成嗰陣時咧，有可能就靠一啲破骨手術去矯正翻咯。咁就
係啦。有冇咩想問啊？大家？即係如果個父母咧，即係好 ignorant，即係唔識一啲乜嘢嘅嚇，咁啊個孩子咧就發育到7、8歲啦嚇，咁佢先發現有啲唔係好正常，咁啊帶翻嚟骨科醫生度睇啦。咁佢骨科醫生會點樣處理咧？如果去到後，我諗係後期㗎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咁多謝你問題啊。咁其實咧就好似乎係乜嘢原因嘅嚇？有冇一個特別原因揾得到嚇？咁頭先講啦，如果譬如有啲係啲骨酵素啊，或者係啲維他命嗰啲嘅原因引致咧，其實有啲時候咧，你矯正翻嗰樣嘢，治療翻嗰樣嘢咧，其實佢自然自己都會直翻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冇特別原因啦 ，check 過晒骨酵素正常啊，又唔似係啲基因問題嗰啲嘅骨嘅問題咧，咁其實有可能就係靠頭先講啦，有嗰啲微創嘅手術咧，都可以經過一段時間，個小朋友7歲之後，其實都仲有可能6至8年嘅時間發育咧，都係可以用一啲微創嘅手術咧去矯正翻佢咯。如果個小朋友去到14歲、16歲啦，發育時期都差唔多完成咧，咁有可能就係唔係啲微創手術嘅矯正方法咯。所以好似乎係咩原因啦，係同埋係咩年齡去發現咯。陳醫生，咁我頭先咧聽到你講咧，咁你話有時俾完維他命 D，跟住佢又會自己好翻啊。咁如果係咁咧，譬如咧我哋有時驗血咧，成日都驗到啲香港人成日都係嚟你驗10個有9個都係唔夠維他命 D 啊。咁其實即係話係咪其實全部細路仔去到某一個歲數，即係由出世開始去到我唔知到你話即係9歲10幾歲就應該食維他命 D 啦。咁其實係咪就會一早減少咗呢啲咁嘅嘢發生？下一個 talk 咧，馬醫生會再講嘅，係啊，咁但係我諗應該咁講啦，即係嗰個係啊，即係你嘅問題係咁，係咪應該每一個小朋友都應該要 check 嗰個維他命 D 啊？或者就咁全部叫佢哋食？哇！呢個難嗰啲，我諗有可能係一個 community health 嘅問題喎，即係如果係每個要 check 嘅話，係啊，同埋因為每個小朋友佢哋有可能嗰個 vitamin D 嘅 exposure 都有啲唔同，係啊。其實呢個問題咧，我都即係因為我嚟緊個 talk 係講骨折嘅，咁同呢啲骨嘅骨骼骨骼理唔理想咧都有關係。咁其實咧，而家咧喺嗰個母嬰健康院咧，因為啲研究做咗咧，我哋中國人咧餵哺母乳咧吸唔吸收到啲維他命 D 咧，發覺咧有6-7成都唔夠。咁所以而家母嬰健康院咧，其實咧有派嗰啲滴嗰啲藥水，即係維他命 D 嚟落去，俾你溝落去你嘅奶裏面，咁然後你就可以即係俾埋嗰個小朋友食，希望 make sure 佢咧佢夠維他命 D 嘅。咁另外咧，其實咧好好呢個題目，咁一陣間我會再講，就係咧原來咧我哋即係衛生署做咗好多功夫嘅，就係咧我哋學童保健課裏面咧，其實上網啊同埋咧。學童保健每次去睇啲小朋友咧，都有做一個骨骼嘅promotion。咁裏面當中咧有介紹咗你應該吸收幾多維他命 D，我一陣喺度講。同埋咧大概做幾多運動，同埋你需要吸收幾多鈣。咁啊曬太陽都好緊要。咁啊係啊，其實呢啲全部咧都可以喺即係衛生署個網度睇到嘅。咁你話食唔食咁樣嗰度啦？咁其實咧的而且確咧，咁最容易了解就係睇下我哋住嗰個地方喺個經緯線係咪咧37度咁樣嗱？因為咧你眾所周知咧，你住得越北啊或者越南嗰啲咧，佢唔係好多日照啊。咁嗰啲地方的而且確咧就有即係有啲國家咧係 advocate 去俾啲維他命 D 嘅。咁但係我哋香港咧其實咧就即係相但係都幾多日照咧，咁其實咧就未必話一定需要。同埋咧呢個所以你見到加拿大嗰啲國家咧有啲。買嗰啲奶咧已經加咗啲維他命 D 落去加強，所以佢哋就不過佢哋好似外國嗰啲嘅淨係派奶嘅，咁香港人因為即係個經緯唔喺嗰個位，就冇做到呢 part。假設呢個 X 型腳同埋 O 型腳，除咗對外觀有影響之外，其實對一個人行路係有啲咩大嘅影響？如果去到即係譬如年紀大啲啦，咁即係譬如頭先講啦我細個嗰陣時冇處理呢個問題，咁佢變咗做大人啦，一路係 O 型腳或者 X 型腳咧。如果其實比較犀利，即係講緊超過
至15度嘅話咧，其實有個傾向個關節係會早啲退化嘅。係啊，咁所以我哋就盡量想減少呢個即係可能性啦。咁盡量減少個關節有退化，引致都影響咗佢，譬如要早啲去換膠啊咁樣嘅話咯。係啊，咁如果可以早啲做一啲嘢去避免呢樣嘢發生咧，咁即係我哋兒童骨科嘅目標就係咁樣咯。